記，跟住就到啲其他林林總總嘅啦。咁其實隻船咧，我自己考試嘅時候咧都有出到嘅，即係呢個結構咧都要記一記嘅。咁即係呢一個圖啦。咁所以我嗰陣時佢呢啲度數喎係要記得，當然你記個名啦都。咁跟住係啊，全部都係呢啲度數，呢一隻都常出啦，呢個就常出啦，呢隻就常出啦。我自己到嗰陣時出咧就係問咗尾燈嘅，咁所以都要知道。然後嗰啲羅經咧，即係詞差、字差、羅經差咧，係一定要記實啊，因為我自己亦都出咗2-3條係呢隻㗎。咁你要理解佢哋係咩意思咯。咁跟住就到羅經啦。羅經第一次睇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覺得應該冇乜辦法記㗎啦，但係其實都有啲 tricky 嘢記嘅。我呢個寫錯字。好，咁東南西北啦。咁然後就係有最 key 嗰幾個東北啊、東南啊呢啲，其實就斬開咗先。咁跟住咧，佢中間呢個每一個批咧，咁我就分咗3楷嘅咁樣。咁咧，其實我哋睇晒啲咧，let's say 我哋依家係北啦，咁然之後我哋東北夾住啦。原來咧每一次咧東北咧喺呢個位嘅話咧，佢左右兩個咧東北都喺前面嘅，東北都喺前面嘅。咁然之後只係偏邊邊啫嘛。咁跟住咧，你再推遠啲嘅話咧，東北就會變咗後面嘅，東北變咗後面。咁跟住你個前面就放翻做東定還是北啫嘛。咁然之後咧，你再推遠啲咧，就冇咗東北啫嘛。咁跟住就成為咗北係成為咗前面啦。咁啊北偏東。咁呢個嘅話就係東就成為咗前面啦，就冇咗東北咯。咁所以就咁樣去記，其實你自己都可以畫得到每一幅圖出嚟嘅。咁另外咧就係有時唔知有冇見過考試題目咧，佢係出話唔知嗰隻船喺你嘅幾多度咁樣嘅。咁幾多度係咩意思咧？就係如果佢個船頭嘅幾多度就 exactly 個度數啦。咁如果佢講嘅係幾多點嘅話咧，原來就係每一個點咧就係呢一粒數嚟嘅。每一個即係呢度呢個咁嘅度，每一點就係咁樣咧。如果佢講喺6點嘅話，就將佢乘6咯。因為真係有數得計，但係其實我考試上面我係冇見到問得咁細嘅。咁跟住你乘咗呢啲度數，咁你就知道佢個位置。咁然之後又可以推算翻，其實佢 exactly 有陣時問緊嘅就係其實唔知船尾嘅話又等於幾多度咧？又係望住邊個方向？即係呢啲咁樣嘅問題，其實都係透過咁樣去解答出嚟嘅。即係度數你就直接睇啦。如果係問你幾多點嘅話，就乘，然之後再倒轉嚟計。呢個咧就係蒲氏風啦。我自己嘅記法咧，其實就最主要集中咗喺記4。咁4就係和緩同埋細浪，咁跟住有呢個咩形狀拖長，跟住咩頻密白頭浪咁樣。咁記埋呢啲數字啦，即係11至16啊，就係平均嘅風速啊。咁呢一啲嘅數字就我用呢一隻再推算上同埋落嘅。咁我自己考試嗰條咧就會係問我4號係有啲咩特徵。咁跟住咧，佢又出咗個玻璃咁樣，話啲浪咁啊破碎。其實玻璃類似玻璃浪咧係3號嚟嘅，咁所以我就知道呢個唔係咯。咁另外嗰啲，因為我記實咗係11、16啊呢啲咁嘅數咧，咁啊所以推落去計嘅話就 OK 嘅。咁啊3至到7咧就要記住呢個 range 嘅全部浪嘅特質。等於你大概知道幾時轉做強風啦。幾時係清勁啦？呢啲咁樣就得噶啦。跟住就有風球啦。風球嘅話，其實我暫時見過關於風球嘅題目咧，都係出3號風球。咁跟住就係41到62公里啦。咁節數嘅話就22到33嘅一個節。咁所以風球嘅話就記呢 part 都可以噶啦。關於啲標啊咁樣，其實呢個主燈標都幾常出嘅，咁但係因為佢公仔，所以其實容易記嘅。咁另外咧就係呢隻啦，究竟佢係咪有危險啦？沉船啦、危險啦。咁我自己記得我出咧就係有出咗呢隻嘅，咁就係係咯，我自己都係當虛線咧，都係傾向危險咁樣解釋。咁呢
隻都有出嘅流水啦。咁其實最常出應該都係頭先嗰隻，其實會點樣都要出呢度啊，點樣都會出一條嘅。咁同埋咧有啲林林沈沈嘅一啲關於呢個防撞啊呢啲咧。都要去記啦，當然關於呢個帆船嘅話，然之後要睇風噶嘛。咁然之後其實咧我哋本書咧後面嗰橛咧咪專講啲考試嘅參考資料咁嘅。佢睇嗰度嘅話咧，如果你都大概知道個答案咧，咁或者係你理解點解會有呢個答案咧，咁其實我都覺得都好大機會 pass 噶啦。